佢好掂水㗎呢個。你睇我直播咁耐，如果係唔掂水嘅嘢，我成日掛上去，我一人一啖口水都俾人哋浸瓜我喎。唔好使嘅嘢我唔會上，真係㗎，我唔會上。好多人用過，翻轉頭揾過，真係個。我同你講，我自己阿媽嗰條村，我自己阿媽嗰條村啊，好多人都拍過，有好多老人家佢唔識買啊，你知嘛？在抖音佢唔識買啊，真係個，唔係講假個，佢好想買佢唔識買，好多都發私信俾我，叫我幫佢落單個，冇講假個。回頭客多，佢係幫你解決養嘅麻煩嘢。有啲人呢，佢生嗰啲牛皮癬啊，反反覆覆嗰啲啊，咁樣拗嗰啲啊，牛皮癬啊，蕁麻疹嗰啲咁噶，係嘛？煲嗰啲嘢攞嚟洗嘅，啊，你洗咗冇用個，啊，你執咗其他嘢又唔啱噶，樣樣你都話唔啱噶，你就試下你試試呢個，即係你屋企用咗好多嘢，樣樣你都唔啱嘅，你就試試呢隻嘢。可以拍返去試㗎嘛，吉祥如意，試用一個星期個，冇緊要㗎，你試用一個星期㗎，佢有試用裝俾你試，你收到，你即管大大方方攞嚟用，你攞嚟質，你啱使嘅你留低，你冇啱使嘅你俾返佢，呢個係廠家發貨，係，佢直情係廠家直接到你手，講真啦，唔好使嘅嘢，送俾你你都冇用。呢個嘢幫咗好多人噶啦，呢個嘢啊，真係幫咗好多人噶咯。唔靈強嘅嘢，就算唔靈強嘅嘢，佢都唔夠膽俾你試。佢就係靈強嘅嘢，佢先夠膽俾你試。俾得你試嘅呢，你冇使擔憂。你就算用晒佢一針，佢都唔會扣你1分1毫個。佢有得俾你試用噶，呢個嘢，佢可以俾你試用。本人用過真係好使係咪？多謝晒，多謝晒反饋。嗱，呢個靚仔話用過㗎，多謝晒啊560啊，多謝晒你玫瑰啊。講真啦，你自己拍返去，拍一瓶返嚟洗下先得。呢個係靚強嘢嚟㗎，你睇閃、股閃、乜嘢閃、物閃，佢都可以洗過，佢可以幫到你好多個。你收到呢，你同我一日執佢4次，早、中、晚，晚黑瞓覺之前執佢，一日執佢4次，連續咁樣同我執佢幾日，我相信你掂個碌蔗。你冇同我執下停下執下停下喎。如果執下停下執下停下嗰啲呢，多謝晒你560。如果執下停下執下停下嗰啲呢，你乾脆冇執，你信唔信啊？我唔理你執乜嘢都好，你就算唔搽呢個，你都要堅持執㗎。身痕身癢嗰啲啊，你呢度又拗，嗰度又拗。你食飯啊，你都要識得早中晚食3餐，係咪？有啲人食3餐飯佢都唔夠飽，要晚黑加餐宵夜，一日食4餐佢先夠飽。佢執呢啲咁嘅嘢，同樣咁嘅道理。你一日同我執佢4次，連續同我執佢幾日，我相信你會掂個碌蔗。係，你執好咗你仲使執嘅咩？執好咗唔使執咯，唔使執，執好咗啊！執好咗唔使執噶啦。如果你哋係牛皮癬㗎、蕁麻疹嗰啲嚇，牛皮癬、蕁麻疹嗰啲呢，你要解口嚇。點樣解口呢？牛皮癬呢，佢好癢㗎，同埋蕁麻疹嗰啲啊，喺背嗰啲咁個，咁樣拗嗰啲咁嚇。你咁樣拗嗰啲咁㗎。海鮮冇食，魚你又冇食，雞蛋、鴨蛋同埋嗰啲竹筍啊、白加一啊、辣椒啊嗰啲你都冇食。有牛皮癬同埋蕁麻疹嗰啲，基本上係食齋嘅比較多個。你執好咗，你搽乜嘢都，你食乜嘢都得。你搽好咗，你唔痕啊，你食乜嘢東東都可以，知道嘛？嗰啲要解口嘅。嗱，如果你係爛腳嘅話，你唔使戒口冇問題喎。爛腳佢又唔一樣嘅喎。嗱，呢啲咁嘅爛腳嚇，因為我自己阿媽我媽都有爛腳喎。呢啲咁嘅爛腳啊，咁樣拗嗰啲咁噶。
好咗你就食乜嘢都得。身痕身癢啊，牛皮癬係會反反覆覆㗎。你食咗嗰啲欖角啊，食咗啲辣椒啊，食咗嗰啲咁嘅海鮮啊，你仲會癢啊，仲更加癢啊。牛肉又唔可以食喎。你好咗你食乜嘢都冇問題，真係你食乜嘢都冇問題個。你可以試用嘅，講真嘅你可以試用，你用1個星期，